貴庚啊，仲上堂賴屎，我睇你仲懶過個屎忽啊！麥兜都仲係一個算乖嘅小朋友，佢食好多，屙好多，好大力，成日幫啲同學仔扭開晒啲蓋。阿咪啊，咁你覺得咧？我懶啲啊，定係個屎忽懶啲啊？咁你就梗係懶過個屎忽啦！幾個阿媽都講講，當當當當當當當，你個個肚叮叮當。我係紅寶弟弟啊！叫你冇當真唱 K。我想約。哇，我個 friend 啊！哇，乜你個 friend 冇腰嘅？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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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但係如果到我大個咗見翻麥兜，如果個麥兜佬都仲係咁肥，仲係咁大力，咁好心，咁直不甩，如果真係咁，奇妙嘅事經已發生。